佛道嘅意思就係話你有得寶珠，寶珠係乜嘢咧？就係、你嘅自性，你嘅自性係最寶貴，好值錢嘅。你成日走出嚟行乞，讀一本經就了不起啦！而家啲人係咪啊？哇！我識晒六祖壇經啦，好開心，冇得頂啦，係嘛？你想咁歡喜啊？呢啲啊，俾你自性嘅智慧啊，一文不值啦，係咪啊？我識四書啊，我好得頂啊！而家係咪啊？啲人你話會唔會係咁啊？佢成日都係咁樣嘅，但係呢啲啊，等於去乞錢，向人乞，呢錢唔係你啊嘛，係人哋噶，乞到一文錢就以為了不起，其實你用大把銀紙啦，啊，咁啊喺呢一度咧，就好比如係咁，你唔好向外找尋啊，你自己本心有噶，啊，佢話法無四性啊，你諗下你嘅心啊，你嘅心有幾多個啊？大家你嘅心有幾多個啊？有啲話三條心唔多啊，你諗嚟諗去咪都係嗰條心，有啲嘅心諗出嚟啊，係嘛？其實都係嗰個心嚟嘅啫嘛，係嘛？有啲話唔係啊，嗱，我現在啊就中意咧係做工啊，一陣間我係中意去嘆，咁咪兩條心咯，係嘛？中意去嘆，中意去做工啊，咪又係你呢個心諗出嚟嘅，係咪啊？即係等於嗰啲飯中意蒸、中意炒，都係嗰啲飯嚟啫，飯係都一樣。所以佢問法無四性啊，佛法冇四樣，人心自有等差啦。只不過人啊嘅人心咧有唔平等，同埋有差別嗱。所以見聞轉重是小乘，一味睇到佛經啊，聽到講經啊。聽完之後都有記字，睇完之後都有記字，咁樣互相傳頌，咁呢種叫小乘。小乘叫聲聞，就係話靠聽翻嚟就篤信。我聽過你講道，我信晒啦。咁然之後，人唔好有貪心，人唔應該有貪心噶，繼續去講俾人知，自己又真係唔貪心。咁樣嘅話叫小乘法，係能夠令你成道噶，令你可以渡過苦海噶。但係呢種叫小乘法啊，叫聲聞。譬如我哋就講經，就算你聽到最叻，你都係一個聲聞。當然你可以超生了死，都係四聖諦嘅其中之一。但係呢個係一個小乘。悟法解義是中乘，緣覺。佢覺悟到，佢自己覺悟到因緣，覺悟到世間嘅道理，能夠覺悟到咧，就叫中乘法，所以叫緣覺啊。依法修行是大乘，佢依住自己先佛嘅教導，然後呢個教導從內心之中呢個內法呢個法咧就唔係外邊嘅，而去修行六度萬行就為之大乘。萬法盡通，萬法俱備，一切不染，離諸法相，一無所得，名最上乘。佢係能夠一切佛法全部通透，一切萬法全部具備，能夠對世間一切並不染着自心，能夠離諸一切法相，連佛法都能夠離開，並冇執着佛法。一無所得，因為自性具足，乜嘢都冇所得。呢個叫做最上乘，還得本心，到最後就得到自己自心嘅智慧啫。聖是行義，所謂聖就係前進咁解，不在口爭，就唔係在乎我哋大家去爭論嘅。汝須自修，你需要自修噶，自己修自己。莫問吾也，千祈唔好問我。就係話法有四樣，但係純粹在乎你自己覺悟到邊一點。你覺悟得深就深，覺悟得淺就淺，你覺悟幾多就做幾多。咁呢啲完全唔係在乎嗰把口講，而係在乎你自己實行，行到邊呢？咁係完全要自修。所以我哋就修到唔需要多爭論。有陣時我係要同人哋唔爭論，唔得到一個真理，咁要看環境啦。呢樣嘅道理都係事實嚟嘅。但係有一個問題，記住，
大家各持己見啊，就何必爭論呢？係嘛？因為如果你真係個心通啊，人哋一講出嚟，你就領悟啦，使乜爭論啦？係咪啊？人哋一講出嚟，哎呀，係咁樣，仲使唔使爭論？你都領略唔到嘅，講到面紅耳熱，你都係唔服噶啦，係咪啊？呢啲係講你領略唔領略噶嘛。所以講道啊，我哋越嚟越發覺到，最好就唔好爭論，求其個點到即止，講過就了啦，無謂揾啲嘢爭執。連我哋處事都係噶，一講出嚟佢領略到咁咪了咯，領略唔到無謂爭執，算啦，各行其道好啦。有陣時我哋以前呢，後生仔時代，成日諗住同佢爭論一番希望可以令到佢能夠明白啦，係嘛？其實呢一點啊，係反為咧係增加咗大家咧嗰種嘅是非之見啊，各持所見啊咁。所以六祖咧教我哋，因為法係在乎個人嘅領悟，在乎個人嘅行持，唔係在乎大家去爭論。因為要爭論啊，對方已經係一定唔明嘅，佢對方明，你一講佢又明。要爭論嘅對方肯定唔領略。佢係一切時中自性自如，佢只要一切嘅時間自己佛性如如不動，咁就可以啦。常禮謝執持宗師之世，咁樣佢得到六祖嘅開示咧，係能夠係一心一意修行，成世人追隨住六祖，直至到六祖去世，咁樣佢仍然係服侍住六祖，好難得一心一意出家。咁佢呢個緣呢，就要六祖有緣啦，咁就服侍六祖咧，直至到六祖去世。咁呢個咧係佢哋好難得嘅人緣，呢個唔係佛緣喎，佢兩者之間嘅緣分啫喎。咁好啦，我哋今晚咧講到呢個為止，就講完咗呢一個智常。法有四性，心係得一個。我哋行佛法又係呢個心，行菩薩又係呢個心，行聲聞緣覺又係呢個心，我哋做畜生都係呢個心。所以法冇幾多個，心得一個。向內心體味就知道佛法有幾多個啦。你可以話佢無限咁多，所以個佛法無邊。但你又可以話佛法係冇，就完全看你自己嘅心嘅領悟，睇到自己嘅心啦。好啦，咁今晚咧講呢度有唔完嘅地方咧，應該原諒，下一次再同大家研究其他嘅幸福嘅和尚，可以得到覺悟嘅和尚好啦，祝各位晚安。咁今日咧係到天恩師德，咁又有機會同大家一齊學習。我哋天氣唔好，唔適應天氣咧，會感冒，會傷風講起呢啲天氣真係好難適應。呢啲有呢啲嘅天氣，春夏秋冬，政治有政治氣候，我哋人亦有我哋嘅自己個人嘅天氣不正常。我哋讀書成日都聽阿 Sir 講噶啦，今日天氣唔好今日天氣好好佢個人嘅天氣好好，佢個人嘅天氣都非常唔好咁我哋呢啲都好難捉摸。如果唔能夠適應呢啲天氣咧，我哋做人都好難，唔係傷風咁簡單令你咧更難忍受。咁我哋世界係多變，我哋人嘅性情亦喺度變，心都喺度變，天氣都有得捉摸，人好難捉摸。每個人如果能夠捉摸到每一個人嘅天氣變化咧，做個準確嘅預測相信比起我哋去預測風暴咧，更嚟得有價值。咁希望咧大家都可以做一個準確嘅天文台，預測你四周嘅氣候，睇下究竟將要打風將要落雨咁樣咧，然之後預作準備。咁做人咧就好做啲否則嘅話咧，我哋做人寸步難移，風水唔好咁我哋今日咧又係繼續講六祖壇經。
我哋上一次就大家一齊研究過智常，呢一位啊係有好高志向嘅和尚，佢呢係一心啊係慕道，而希望能夠見性成佛。咁啊卒之咧係得到六祖嘅開示咧，佢係對人生同埋對自己嘅心啊係有好透徹嘅認識同埋領悟啦。咁今日咧繼續要研究下係另一位和尚，呢位和尚咧叫做智道啊。咁呢個智道咧同我哋好有因緣啊，因為佢係南海人。咁啊睇下佢點樣咧係對自己嘅修道過程啊又可以大大跨進一步。曾智道，廣州南海人也。揾到邊度啊？揾到。咁啊係我哋廣州南海縣人啊。廣州其實係屬於番禺嘅啊，不過咧係同南海好近。請益曰，咁啊佢就走去問道於六祖，就向六祖請益，即係話去請問佢，希望佢開示啦。學人自出家，佢話我呢自修道以嚟啊，出家咁耐，覽涅槃經，我都係好喜歡讀涅槃經噶。咁啊讀咗呢亦都好多，10載有餘啊，唔係少喎，10年有多喎啊！讀涅槃經讀咗10年有多，未明大義啊！嗱，呢個大義咧就唔係話粗枝大葉嗰個大義，而係話重要嘅意義啊，個中啊嘅宗旨，個中啊主要嘅啊意義，呢個大咧就重要嘅、主要嘅啊。願和尚垂悔啊！因為讀咗10幾年書都唔明白裏頭究竟係講啲乜嘢嘅真理，所以希望啊和尚你呢係能夠啊係慈悲我啊，希望能夠教誨於我。六祖見佢咁誠心啊，咁有禮貌，所以呢佢都啊有求必應。師曰：於何處未明呢？你有邊一處唔明啊？咁啊問佢咯。咁大家問人嘢都係喎，我真係聽完道我都唔明啦。咁人哋會問翻你，你聽到邊啲唔明啊？咁我哋以前教書咧，啲學生又係咁樣噶。阿 Sir 啊，咁啊教完啲數啦，咁啊問下學生有冇唔明啊？唔明嘅舉手，好多舉手喎。邊度唔明啊？冚唪唥都唔明啊！啊，都唔知點講好啊。咁啊，但係人哋咧就並唔係話真係咁樣咧。係水過鴨背，而係佢真係有諗過，有研究過，真係有啲問題佢真係諗唔通噶。佢有一啲咧係裂喺度，並唔係嗰啲啊一問到哇冚唪唥都唔明啊咁話。佢話就有一個問題咧唔明啦。佢話若佢就講啦，諸行無常，喺涅槃經啊有呢幾句說話。佢話諸行無常是生滅法，生滅滅已，寂樂寂滅為樂。佢係有呢4句說話咧，諸子疑惑啊！我喺呢4句說話上高啊，我有所唔明，我有所迷惑啊！請六祖你咧開示開示。咁佢講出原來有呢4句說話唔明，咁就係並唔係冇動過腦筋，證明佢有動過腦筋啊！佢話要作麼生疑啊？佢就問佢啦，六祖問佢：你點解會對呢4句說話有疑惑咧？嗱，真係有冇動過腦筋咧？一問就知噶啦。冇動過腦筋嗰啲唔知啊，點知唔明咯，係嘛？人哋就唔係啊，人哋有理由嘅嚇。如果你冇理由嘅話，你應該係直信到底，係咪？你都冇懷疑啊嘛。就係因為人哋揾出有啲問題，我覺得就唔係咁。點解佢話係咁咧？咁嗱，咁就有疑惑。如果完全自己都冇一種啊嘅心得，冇一種嘅見解，斷斷唔會產生疑惑。十字街頭啊嘛，我明明向東行，點解條路牌指我向西嘅咧？咁嗱，咁有疑惑啦。如果你乜都唔識嘅向東，咁咪直行向東咯，係嘛？
冇理由產生疑惑。所以佢話親有疑惑咧，問親佢啊，佢一定係有啲問題，係覺得啊係有分歧，然之後咧就產生咧係迷糊啦，產生懷疑啦啊。咁所以六祖就問佢：汝作麼生疑啊？你點解會生起呢個疑惑咧？佢話：若一切眾生皆有二身。嗱，我就知道咧，嗱呢度講出佢嘅見解，佢所知嘅嘢啊，就同經文啊就覺得有啲唔同。嗱，睇下佢覺得係點解釋？佢話嗱，喺我所知咧，一切眾生皆有二身，任何眾生包括人與畜生都有兩個身嘅，即係咧話有兩個我，一個假我，一個真我啦。為色身法身也。呢兩個身啊，就係臭皮囊呢個色身，仲有我哋嘅佛性，我哋嘅法身，有兩個身噶嘛，係嘛？色身無常，有生有滅。講到臭皮囊，梗係無常，唔係永恆噶啦。有生有滅，有出世嘅一日，亦有死亡、化泥化水嘅一日。呢個肯定就唔係咧永恆噶啦。法身有常，但係講到呢個法身。講到我哋佛性係永恆嘅啊，有常，佢係永恆嘅，無知無覺，法身係乜都唔知嘅噃，無知無覺啊，又冇知識，又冇知見，又冇感覺。咁佢覺得咧，法身係無知無覺。喺佢所了解嘅就有兩個身，有色身與法身。色身啊，呢個臭皮囊就有生有死，肯定咧係無常嘅、短暫嘅。靈性咧就永恆嘅，佢乜都唔知，乜都唔覺啊，戇居居咁嘅啫，啊，好似如同木石啊。因為佛經成日講噶嘛，色身無知，色身無覺，色身無見，色身無聞，無形無相，無聲無臭，乜都冇嘅啊。既然係咁，我所了解係咁啦，但係經云，但係涅槃經佢就咁講法，佢話生滅滅已啊，寂樂寂滅為樂者。但係經文佢咁樣講法，生滅滅已呢個已就停止。當生滅停息嘅時候啦，何謂生滅停息啊？即係話。譬如嗱，我哋係臭皮囊，有出世，有死亡，咁啊幾時咧係停止咗呢個生滅咧？呢個就係一個問題。生滅滅已，當呢個生滅係停止嘅時候啊，寂滅為樂，一切生滅都冇啦，寂滅為樂，寂就係話靜，佢再冇咗呢啲啊。此起彼伏，生完又死，死完又生，呢啲嘅活動停息咗，呢啲活動咧，就為之寂滅啊。寂就解寧靜嘅意思，佢啊再冇一切嘅活動啊，不動者就為之寂。滅就係話佢呢啲生滅、生生死死，以至啊喺度不停咁活動嘅狀況啊，係消失咗咧，為樂。就係快樂啦，所謂啊常樂我淨呢種咧就係真正嘅快樂。經文係咁樣講法，啊字面係咁解釋法。佢話不審何生寂滅咧？佢話生滅滅已，寂滅就為樂，能夠啊一切生死能夠咧平復，再冇生死嘅活動啦。咁就為之快樂啦。咁佢話要生滅滅已，究竟係邊一個身嘅生滅滅已咧？人有兩個身，有色身，有法身。如果你話何生寂滅，何生不審何生寂滅，都唔知道，不審唔知道啊，唔知道啊！我哋邊個身寂滅？色身咧，抑或法身咧？何生受樂？
好啦，既然啊有快樂，呢個快樂係屬於啊色身啦，抑或係法身嘅咧？因為兩個我嘛，真我嘅寂滅啦，因為假我嘅寂滅咧，真我覺得快樂啊，抑或係假我覺得快樂咧？嗱，呢個問題佢唔明。嗱，呢個人佢唔係即係蒙查查噶，佢有用心機噶，佢真係諗咗10幾年都唔明，佢真係咧覺得有啲分歧喺度，所以啊解決唔了，就要揾六祖開示。嗱，佢仲有啊，佢唔係話唔諗過，佢又再諗過啦。佢話若色身者，你如果話色身係寂滅，色身滅時就四大分散啦，到臭皮囊死咗啦，地水火風四大，臭皮囊係地水火風暫時組成。四大4樣物質暫時組成而形成臭皮囊。如果佢係死咗咧，呢四大分翻開啦，地水火風啊分翻開，咁所以臭皮囊咧就消失啦，歸翻泥，歸翻水，歸翻空氣，消失咗。佢話如果係咁嘅話，全然是苦，冚唪唥都係痛苦嚟嘅。死亡就係一件痛苦嘅事啦，好似雞仔就快死嗰陣時，硬幾鬼辛苦啊，係嘛？好辛苦嘅喎，苦不可言樂。既然死亡嘅時候四大分辭，死亡係痛苦，照計就冇可能就係話係呢一個啊係色身受樂啦。嗱，照咁諗，照計唔可能係色身嘅寂滅滅已啊。寂滅就為樂。如果你話係色身停止咗生滅，色身咧就受快樂啦。咁佢如果色身啊係停止咗生滅，即係起碼要個臭皮囊死咗啦。既然要死啦，根本冚唪唥都係苦嚟噶啦，仲邊有快樂可受咧？嗱，佢喺呢度諗到咧，照計就唔應該係色身嘅呢句說話講。好啦，如果唔係講色身，就唯一就講法身啦。你又再諗下法身嘅問題。佢係若法身寂滅嚟，如果講到係法身寂滅，即同草木瓦石。如果你話嗰個佛性啊係不動，佢咪好似啊一嚿石頭、一嚿木咁樣。所謂我哋成日講，你成日打坐啊，一念不生啊，幾十年都一念不生，咁你咪好似一嚿石頭咁樣橫空，係咪啊？所謂枯木死閃，誰當受樂咧？如果個心啊如同木石，又何來感受咧？又有邊一個受快樂咧？佢喺呢度咁諗到，色身又冇理由，法身又冇理由，咁究竟係講邊一個身咧？講臭皮囊又唔啱，講個佛性又唔係，咁究竟係講乜嘢咧？咁所以佢諗嚟諗去啊，就諗唔通。仲有喎，有法性是生滅之體啊！嗱，咁啊喺呢度咧，對道義唔係唔識解釋嘅喎。法性講到佛性係生滅嘅本體，心會此起彼伏，生生滅滅，係嘛？返佛堂咯，一陣間呢個念頭消失啦。今晚瞓覺咯，咁一陣間呢個念頭冇咗啦，生完又滅嚇，啱唔啱啊？啱啊，咁又消失啦嚇。呢啲心念咧，時常此起彼伏，中意玩扮板槍咯，咁一陣間又唔中意啦，此起彼伏。呢個心一切係一種活動嘅，但係呢一切生生滅滅嘅本體係邊個咧？就係佛性，係個法身。所以佢話法身係生滅嘅體，嗱，心係生滅嘅，此起彼伏。但係呢個佛性啊，係不生滅嘅，從不生滅嘅佛性啊，生出生生滅滅嘅心。所以佢話法性係生滅嘅體嚟嘅，五蘊係生滅嘅用。五蘊色受想行識啦，
我哋睇到外界嘅嘢，想嘢，我心去諗嘢，以至記住啲嘢，都係我哋心嘅活動。心嘅活動啊，即係話我哋係生滅嘅用，係嘛？我哋有感情啦，有思想啦，有意志啦，我哋不停咁樣運用待人處事。咁呢啲係佛性嘅用嚟噶，係生滅嘅運用嘅。一體五用，佛性本體生出五種變化，生滅是常。咁啊，因為有體有用，一定有生滅，所以話生滅根本係一定有嘅。生滅是常，生則從體起用啊。當呢個心念生起嘅時候，就喺呢個本體嗰度產生運用，當然喺嗰個海面啊生出少少嘅波浪。波浪係咪永遠都有嘅？肯定永遠都有啦，係咪？只要有水就有波浪。所以佢話生則從體起用，滅則攝用歸體。所謂個心啊嘅消滅啊，個心啊嘅消失啊，其實就係攝受咗佢，吸收咗佢啊，令佢回歸寂靜嘅佛性本體啫。所謂冇波浪就係佢平復咗，攝受咗，平復咗啫，係嘛？你想嘢咪用咯，唔想嘢啦，唔諗佢啦，收翻個轉頭咁咪，所以攝用歸體，攝情歸性啦。佢話若聽更生，即有情之類，不斷不滅啊！你話如果令到佢啊係更生，即係話復生啦，死而復生，就為之更生。死完又生，生完又死，死完又生，就係等於好似即有情之類，就係同一般我哋啊有情嘅眾生，人啊與動物啊，一般係咁樣輪迴不息，不斷不滅啊。咁樣佢又斷，即係話斷絕咗啊，即係話佢繼續係輪迴啦，唔能夠斷滅咗輪迴啦。若不聽更生，則永歸寂滅。如果佢唔能夠再死而復生，再更生啊，死而復生啦，再投胎啦，則永歸寂滅。咁樣佢再冇色體，咁啊永遠呢就係冇生死啦，永遠都生滅滅異啦，寂滅現前，永遠啊歸於啊寂滅咯。但係永遠寂滅嘅話，又同於無情之物，就等於死物咁樣，嗰嚿石啊永遠消失，係嘛？所謂跌落於斷同埋常，不斷不常。金剛經講咧，佢又唔係斷滅，又唔係常嘅咁。佢係如是啊，即一切諸法被涅槃之所禁服啦。如果你話佢係斷滅嘅，好似無情咁樣嚿石冇咗啦，就永遠冇噶啦。人與畜生咧就會再投胎啦，但係木頭啊、石啊，佢就唔係嘅，消失咗就消失噶啦，佢唔會投胎，唔會翻生噶。如果係咁嘅話，咪世間一切諸法、一切嘅事情啊，呢個法啊，就係宇宙間發生一切嘅事，以至到細小到我哋嘅思想行為都係屬於法，就被涅槃所禁服，咁咪俾呢個不生不滅啊制止咗。世界不停係咁樣生生不息。如果你話佢冇得生生不息嘅，所謂生生不息嘅就係一代繁殖下一代啫嘛，不停咁樣繁衍出去。如果你話死咗就冇晒嘢噶啦，咁即係唔使幾耐呢個世界咧就灰暗一片啦，係嘛？咁樣咪即係冇咗世界，咪俾呢個不生不滅嘅法啊，所謂禁服咗啦，即係夾硬禁死咗佢。照計又冇理由，既然夾硬俾佢禁服咗，上不得生，何樂之有咧？連生都冇，又邊有快樂咧？有生先有快樂啊，係咪啊？咁佢呢啲諗嚟諗我都唔明，諗嚟諗我都唔明，因為佢一諗就諗落人有肉體有佛性，講到如果話肉體嘅生滅停息，諗嚟諗我都唔通嚇。講到佛性，佛性本來就係有生有滅啊，
咁所以咧佢冇辦法諗到佢通啦。咁啊佢將佢所懷疑諗唔通分歧嘅地方啊講咗俾六祖知啦。嗱，咁我哋去研究義理咧，一係就信受奉行，你一係覺得有啲地方懷疑唔值得相信嘅咧，你就要有你唔能夠同佢吻合嘅原因，分歧嘅意見你要揾得出，然後可以慢慢去了解，去尋求一個解決嘅方法。咁但係現在我哋見到好多咧係一齊去，無論讀書好修道好，佢根本未動過腦筋，佢總言之有一句說話我唔明啦，總言之佢唔明咧，佢又冇意見喎，佢冇意見咧，佢又唔信你喎，咁咪最難啊！咁我哋修道啊都係，既然冇意見你咪信住先咯，係嘛？到你發覺到有意見嘅時候唔好信住咯，係嘛？呢啲啊就係一個好大嘅問題，以至到就算好啦，我未找尋到究竟啱唔啱，放低佢先，因為你根本未有疑惑啊，你根本都睇佢唔通，所以疑亦未生，惑亦未生啊。好啦，咁佢既然就產生咗真係疑惑呢個阿叉啦，咁六祖咧聽咗佢一切嘅問題，咁樣咧佢就開示佢啦。佢話師曰，咁六祖咧就講。於是釋子啊，你係和尚仔嚟嘅噃，嚇何習外道啊？點解你學埋啲外道嘢啊？不如有陣時我哋講，你修天道噶嘛，你做咩修學埋其他嗰啲古靈精怪、術漏動靜嘅嘢啊？嚇旁門左道嘅嘢啊？何謂釋子咧？咁我哋係咪釋子咧？我哋唔係姓釋嘅噃。最低限度我自己姓李嘅喎，啊！所謂釋子啊，就係學佛嘅人，學佛嘅人啊，就係學心性修養嘅人。所以最近亞皆老街嗰間佛堂開幕啦，女祖好慈悲，佢就係話：我哋但言心性，我哋只係好好地努力去學習心性學問，再要研究嘅咧。即係去研究下經典，咁我哋凡親啊係去研習心性，去了解自己嘅心性嘅人咧，呢啲都係一啲學佛嘅人啊。何習外道咧？咁啊，我哋就千祈唔好學習外道咯。何謂外道啊？就係心遊道外啊，不順真理。咁亦可以咁講，就係心外覓道。喺心外啊，去覓佛，咁就為之外道。我哋學道離心，冇道可學，離開自己嘅心啊，冇道可學噶啦。一切我都係學自己嘅心嘅啫。咁所以呢個外道啊，現在有好多佛教人士都誤會咗，佢哋都誤會咗，以為只有佛教係正宗，唔係佛教嘅就係外道啊。就好比如係基督教。啊！只可以歸依咧唯一嘅真神，其他萬嗰啲係魔鬼。佢又有所啊係不明呢個真理。我哋只要能夠啊歸於自性佛，好好地向自心衝去找尋真理，學我哋嘅佛性，咁呢個啦都冇走出外道啦。如果唔係嘅話，我哋都係一個外道。唔論你喺邊一個宗門，唔論你喺邊一個門派。外道嘅見解係點嘅咧？就係話斷常邪見啦，有兩種唔正確見解，一種係斷咗嘅，一斷永斷，斬斷咗佢，永不復生。另一種係常，永遠都有。永遠都有，永遠都冇，斷咗咪冇咯，係嘛？呢個咪有咯。永遠都有，永遠都冇，就係固執喺有同冇之間。所謂叫做邊見，就唔係一個中道正確嘅見解啊！咁你唔好岌下頭啊！
點為之永有？點為之永無啊？係嘛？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喎。佢話如果我哋學咗呢啲外道嘅見解，而以最上乘法而想去學習討論呢啲最上乘明心見性嘅佛法咧，係唔可以噶。嗱，據所說，根據你所講，即色身外別有法身。你講人有兩個身，有肉體，有佛性，有色身，有法身啊。喺色身之外，仲有一個法身，離生滅求於寂滅。你離開呢個生滅法，你要冇咗生滅法，離就冇咗。你要冇咗離開生滅法，而去求呢個寂滅啊，即係話生滅係一件事，要冇咗生滅啦，然後先有寂滅啊，係咪啊？冇咗警察先有賊啊，係嘛？如果係咁樣講法咧，就有啲問題喺度。又推涅槃常樂，你又推論啊，認為涅槃咧係永恆嘅快樂啊！你又推論係咁樣講啊？然有身受用，仲話呢種快樂咧係有肉體或者有一個身去接受呢種快樂，斯乃執論生死啦。如果你有呢啲嘅見解啊，呢啲以上幾種嘅見解咧，一切已經係執着咗、固執咗呢個生死啦，擔着世樂，而且咧就會沉着啊、眷戀啊喺世間嘅快樂之中。有兩種毛病，如果作以上見解，第一，執着生死，怕生怕死；第二，執着咗世間嘅享樂，所以擔咧，即係話陶醉喺世間嘅快樂嗰度啦。已經咧有兩種病嚇，咁但係照計佢講都冇乜人唔啱啊，係嘛？如果以我哋最初學到，咪又係咁講係嘛？係啊，我哋成日都講咯，臭皮囊死咗翻天係嘛？哇享受快樂唔使投胎，永恆寂滅，我哋成日咁講嚇。咁但係六祖話唔係咁喎，即係話我哋都講錯喎，咁就執論生死喎翻咗天堂無比快樂啦，咁六祖又話擔着世樂喎，死啦，點算呢？究竟如何是好呢？唔單止當日佢諗錯，而家我哋自己都諗錯咗我哋成日都講求得到啦，將來死鬼咗啦，係嘛？靈性翻天咯，唔使投胎咯，冇咗個臭皮囊，永遠大解脫唔使生老病死咯，係咪啊？我哋係咪咁樣成日講？我哋自己成日都咁樣信咯。咁但係咧，照佢睇落智道冇乜錯同我哋都一樣咁見解啦，係咪離色身外，還有法身；離生滅外，得於寂滅離咗呢個生生死死嘅呢個臭皮囊，得到寂滅咯，係嘛？永恆快樂。咁但係點不知咧？六祖話唔係咁樣咁嘅見解叫外道嘅見解並唔係真道嘅見解係一種係錯誤嘅解釋。哇！咁呢樣死啦，快啲睇真啲究竟點解先。佢話如今當知你現在要了解佛為一切迷人，認五蘊和合為自體相，就係因為一切嘅眾生迷咗，以為自己嘅五蘊和合係自體相，認為自己嘅思想就係自己我哋成日比喻一啲大情人華倫天奴咁，我為情自殺，感情就係我嚟嘅，我係中意我係想到佢狂係嘛？咁以為嗰個係自己認為自己嘅思想就係自己，認為自己嘅感情就係自己，認為自己種種嘅慾望就係自己，認五蘊和合為自體相，錯認咗色受想行識就係自己，分別一切法為外塵相，仲有對世間一切法，呢啲法係代表咗宇宙一切嘅事，一切嘅物，代表咗我哋嘅感情，
代表咗我哋咧嘅思想。我哋對世間一切嘅事情，對自己嘅思想行為，我哋啊都分別佢好醜善惡，憎佢愛佢，好歡喜佢，好討厭佢，就形成咗呢啲啊分別心，好生惡死啦。所以見到生咧出世咧好歡喜啦，見呢個老友仲在世咧好歡喜啦。如果我哋自己死又唔中意，我哋見到個老友死，見到屋企人死又唔中意，好討厭，好厭惡，有好有惡。大家有冇啊？好好啊，好中意一樣嘢，好唔中意一樣嘢。最大嘅就係生死啦，係咪啊？人之常情啊，但係不過係迷人啊，並唔係一個佛啊，咁係人之常情，因為世人多數都迷啦嘛，係咪啊？就因為分別一切咧，念念遷流，嗰個念頭啊，念念啊，個個念頭想完又想，想完又想，流浪不息，都喺度中意啊，唔中意啊，喺度分別，喺度憎愛，喺感情嘅欲海之中咧浮浮沉沉，錯認咗自己嘅思想係自己啊，不知夢幻虛假。佢唔知道原來你自己嘅心啊，好似發夢咁嘅咋？大家知唔知點解有發夢噶？發夢嘅時候，你嘅眼睇唔到啲嘢啊，你嘅耳聽唔聽到嘢啊？原來你嘅心喺度思想啊，就形成你嘅夢境啊。發白夢都係噶，突然間眯埋眼，哇，咁啊，尤其是又天氣熱地，一坐上架車有成個鐘頭喺元朗出嚟，係嘛？咁啊，自然中眼瞓，中眼瞓係好。中唔着啦，係咪？咁裏頭好多嘢諗噶啦，嚇！咁你好似見到實情咁樣噶咯喎，咁其實都係見到你自己嘅心態喺度活動啫嘛。你發夢嘅時候又見到自己嘅心嘅思維嘅啫嘛。其實呢啲一切嘅思維咪係發夢一樣係夢境嚇。千祈唔好以為自己嘅思想感情係真實，都係假嘅啫。所以話歡喜喎，當然我哋有陣時講到即係仲化學。有啲話愛你360年啊，講少啦，我愛你都係假噶嘛，忽然間個心愛你，我一陣間我忘記咗你噶啦，呢啲係好虛假嘅嘢啊！咁有啲又話真噶，我真係噶，唔知真喺邊度都唔知啊，真係好得意喎呢啲啊！不知夢幻虛假，你個心都假噶啊！枉受輪迴啊！就係因為唔知道自己嘅心係假噶，成日都話中意啊，唔中意啊嚇，咁我哋產生情慾，喺情慾之中啊，就拖累我哋生完又死，死完又生，輪迴不息。我哋嘅念啊，此起彼伏，生完又起，起完又生啊，咁我哋咧不停咁樣咧喺度輪迴，以常樂涅槃啊，就因為人係咁樣咁痛苦，所以佛為咗度我哋眾生。為咗要我哋唔好再迷咧，所以佢教我哋以常樂涅槃翻為苦傷。我哋就將嗰啲真常嘅快樂，以至係離開咗憎愛好惡嗰種嘅清淨咧，變咗係一種痛苦煩惱。終日持求，終日就走去追求物質享受啊，追求自己感情嘅發泄啦，追求自己嘅思想出路啊咁。世人係唔中意常樂涅槃噶，唔好話涅槃常樂啊。世人係中意刺激，中意咧變化多端，所以現在你睇下出現到我最近睇到呢個唔係睇戲喎，而係睇嗰啲新聞啊，睇下或者見下啲廣告啊，嗰種叫霹靂舞，我覺得我未見過究竟霹靂舞係點樣。不過我已經知道有印象，我睇嗰啲廣告啊嗰啲嘢咧，一定係好怪形怪誕嗰啲，我諗就係即係動作好大嘅嗰啲又唔知點鬼樣嘅舞啦咁人咧就中意咁樣噶啦，所以嗰啲 disco 又係佢哋喺嗰啲幻燈。嗰啲咁嘅燈光，哇！真係令到你頭暈眼花嘅。咁佢又中意嗰啲喎，咁樣佢就五光十色啦咁將啲頭髮一種色又唔靚嘅，
5種色啊，手指甲大家見過10種顏色未啊？我冇，我當然冇啦。我見嗰啲學生10隻手指唔同色，學生嚟喎啊！中一學生喎，10隻唔同色，我都難為佢點樣諗出10種唔同顏色，揾到10種唔同顏色嘅指甲水啊！西人啊就中意咁多姿多彩嘅，所以老婆中意幾個係嘛，胎友中意幾個係嘛，即係樣樣都係中意多嘅，硬係咁嘅刺激啊快樂。所以世人唔中意啊，係一啲較為平淡啊，較為一啲係安穩嘅生活啊，佢哋都唔中意嘅，反為覺得嗰啲係好沉悶啊，好痛苦啊咁所以為咗呢一點咧，就佛愍此故啦，就佛就憐憫眾生呢種煩惱啦，故乃是涅槃真樂。所以啊，就話俾世人知，其實清淡以至清淨，以至平穩啊，係一種快樂嚟㗎。希望引起我哋嘅注意，希望我哋能夠向往呢種快樂。我哋唔好再追求嗰種痛苦作為快樂。剎那無有生相，剎那無有滅相，更無生滅可滅，是則寂滅現前。當現前時，亦無現前之量，乃為常樂啦。咁示現常樂我淨。究竟何謂常樂呢？何謂常呢？咁就係話無有生相。就算我哋出世現在為人，我哋都冇一個自己出世同埋現在生勾勾嘅思想。我現在幾健康，我現在睇下幾活躍，龍精虎猛。我現在30歲，我現在40歲。我現在生存緊我現在一切呢啲都冇呢種生相。我雖然在生，而無生相。我哋無有滅相，冇所謂死亡，冇所謂消失，冇所謂病痛，冇所謂一切所謂畸形殘廢，冇嘅咁呢樣咧，更無生滅可滅，亦都冇所謂死完之後唔出世，冇所謂咧生咗之後唔使死，冇呢樣嘢。我現在做人就做人冇我現在出世，冇將來會死，冇我現在老緊，冇我現在一陣間咧有牙痛，我一陣間有傷風傷風係唔正常嘅，流鼻涕，我哋冇呢啲心嘅，傷風好正常，現在就傷風。所以時門呢叫長，時常都喺現在，現在就係最正常，剎那剎那間都係當今一念啊！當今一念，三生波得，冇所謂出世嘅日，冇將來死亡，亦冇現在所謂變化衰老。現在就係我又唔知幾多歲你話我90歲，我又唔知。我現在活生生同你喺埋一齊我現在識思想你話我哋跳翻隻嗰啲土風舞又得，我哋見過係咪？有啲百幾歲都識得跳土風舞喎，跳得好叻㗎喎你話叫我哋一齊學道，我哋現在一齊學道，佢腦海裏頭咧冇其他種種生生死死，好好醜醜，冇呢種常，更冇話死完之後唔使出世咯，咁冇呢種嘢嘅。所以叫無有生相，現在冇所謂生勾勾，亦都冇所謂死亡我現在死咯，真係痛苦咯，現在一陣間死咗唔知去位到邊咯，冇嘅。死咩就等於換衫，脫咗件衫咁咪係咁，你會好現實咁對待佢。死咯咁咪靈魂離開咯，咁咪離開咯係嘛？咁咪現在行緊路咯咁我哋都係冇咗生滅嘅相。咁呢個就叫寂滅現前啦是則寂滅現前，在生滅中而無生滅之想，呢個就係寂滅。並唔係死咗之後咧，我第時唔使出世啦咁。如果呢一種叫外道，並唔係天道嘅見解，並唔係現在正法嘅
觀念，亦唔係佛嘅知見。我哋成日話幾十年後唔使再投胎啦，呢啲咧係暫時為迷人而說嘅迷話咁並唔係咧係真實嘅涅槃超生了死嘅說話。超生了死就係涅槃，就係常樂，就係寂滅，就係在生死之中而不喺生死上，超出咗生死。咁樣咧就係超生了死啦，就係叫做寂滅現前咁就係話喺我哋現在之間啫喎。所以佛法在世間，不離世間覺，離世覓菩提，恰如求兔角。佛法在世間，佛法在生死不離生死覺，離生死令滅涅槃呢，就恰如求兔角，冇嘅咁好啦，就算呢個寂滅現前，當現前時，當我哋呢一種係清淨，呢一種係常樂嘅心態現前嘅時候出現啦，亦無現前之量。呢個量係心量，能觀察或者能感受都係一種心量。我哋亦冇所謂能夠觀察到以感受到呢一種係寂滅嘅狀態，連呢一種嘅心量都冇，乃為常樂。能夠有咁樣嘅心境呢，就為之常樂啦。所以呢個常樂此樂無有受者，呢一種樂冇一個受者嘅，並唔係世間嘅享受笑到咔咔聲啦，幾開心捧住個肚腩響度打兩個關斗唔係嘅。所謂呢種樂係冇人受得到，因為佢亦係冇嘅所謂樂只不過係冇咗一種煩惱，並唔係真係一種外來嘅快樂咧，加諸喺我哋嘅心靈之間。所以呢啲並唔係心量所能夠感受，亦唔係心所能夠咧係可以察覺，亦無不受者，亦冇話不受者。譬如我唔受呢種快樂嘅，亦冇呢種因為根本冇。豈有一體五用之名呢？連受與不受都冇，又何來一體五用呢？一體五用係權宜嘅說法。實際當我哋能夠係涵養到我哋嘅心係寂滅現前嘅時候，亦都冇所謂一體五用啦。因為一體五用仍然係一種名相，仍然係一種心裏頭嘅定義，由心所下嘅定義就有一種嘅心量喺度。呢種嘅心量係自我約束咗，自我限制咗呢種所謂咧何為體，何為用。我哋要起個心去觀察，呢個係心，呢個係體，呢個係用咁樣會出現咗呢種心態。何況更言涅槃禁伏諸法咧？連一體五用都冇，又點會講到話以不生不死而去禁絕咗世間一切萬有嘅生生不息咧？禁伏諸法，即係話宇宙間一切嘅生生不息，一切嘅事情嘅流行，一切嘅思想嘅起伏，都可以叫做諸法。我哋唔能夠禁伏佢嘅，所以你冇思想唔可能嘅，你唔可以禁伏佢。我要斷咗佢，唔可能。你嘅思想永遠有，以至貪嗔癡永遠有，你一諗就有，唔會冇。佢係令永不生。禁伏咗諸法，令佢永遠唔生呢啲根本唔可能有呢樣嘢根本係見解唔正確，斯乃謗佛毀法。哇！咁鬼嚴重，嚇鬼死佢啦，係嘛？咁樣你咁樣解釋就喺毀謗佛，就喺度毀謗法啦。咁我哋唔使驚嘅，係嘛？識解就識解，唔識解唔識解咯我亦冇在毀謗之中而冇毀謗上，因為我都冇諗過何為毀謗，何為捧你讚你何為恭維你。聽偈曰，咁佢再重複將佢呢個意義咧講俾呢個智度聽，所以就將佢濃縮咗成為呢首偈啦。
無上大涅槃，圓明常寂照啊！凡如謂之死，外道則為斷。嗱，時常都係噶，我哋成日講無心，啲人啊，梗係講無心係死咯，人人都有思想嘛，唔知冇你諗就唔死。所以我成日都同佢哋講，你翻去做下先啦，你根本都做唔到無心，成日講話死，你翻去體驗下先，話俾我知係咪死鬼咗啊？有好多人都話無念無心死鬼咗咩？邊可能啊？係嘛？成日咁樣噶喎，咁啊，所以佢根本就唔係死鬼咗，凡遇就謂之死啦。未明理嘅人就話佢係死鬼咗啊！外道則為斷，喺外道嚟講，我認為要斷滅一切思維，斷滅一切情欲，呢種叫外道思想，禁服諸法啊嘛。如果實際啊，真係大涅槃，不生不滅，超生了死，以至係寂滅現前嘅時候啊，就唔係，佢係圓明常寂照，佢係時常清淨，時常咁樣咧，係能夠咧係對境咧，所謂感而遂通，物來則應，物去則忘，對物亦無情。所謂在生死中而冇生死之想。諸求二乘人，所謂諸求求乜嘢？求佛法咯。成日所謂去求道，所謂去求佛法嗰啲人，嗰啲菩薩以下上求佛道啊，嗰啲人啊叫有求之人，佢叫二乘人，嗰啲最多做到菩薩。目以為無作，咁呢啲未所謂二乘人就係未曾能悟到呢一個不生不滅嘅佛法。咁佢就以為無作，咁就個一切唔做，手腳唔做，個心唔喐，以為係咁樣還空，目以為無作啦。呢個作啊，就係個心啊，一切嘅念啊，都叫作為啊，盡屬情所計。呢啲嘅見解啊，屬於佢感情嘅見解，佢唔係真係回復見到自心自性嘅見解，而係佢自己推測，佢自己啊從長計議。佢自己係推論出嚟自己感情中嘅事，佢就算話我感受到噶，你都喺感情中感受到，就並唔係喺聖分中咧係去領悟到嘅。所以盡屬情所計，係分別感情中嘅事啦。62見本啊，呢62咧就多嘢咯嚇，無論佢62係乜鬼嘢啦，我都唔知啦嚇。所以呢度一切嘅見解，妄立虛假名，其實都係暫且啊，俾個假名佢。名本來係假嘅，所以道可道都非常道啦，名可名亦非常名。只不過喺世間，既然啊係有世間種種暫有還無嘅事情，所以亦俾一個暫有還無嘅假名佢，而呢個名係假嘅，勉強安呢個名俾佢。所以呢啲名啊係虛假，而且係妄立，係從空中流過之中啊俾個名佢嘅。呢個名唔係實有嘅啊，叫妄立啊。海市蜃樓，佢唔係冇啊，真係見到有噶吓，但係佢從虛妄中建立，名一樣係有嘅，係嘛？但係佢一樣係喺虛妄中建立，佢唔永恆，佢唔係真確嘅，所以叫妄立。暫且呢粒叫玉，呢粒叫玉，呢個玉呢個名從邊度定出嚟？係咪一定叫做玉？我叫石都得噶。當然有啲人點解要叫佢做易經？點解要做五行唔叫做六行？天曉得，我又唔係聖人。佢都係妄立而生嘅啫。當時佢諗到係咁啊，咪立佢個五行。咁六行唔得啊，得啊，所以要四端又成立啫，係咪啊？四相亦成立啫。你話佢兩儀都得噶，你話佢三才亦得噶。我現在定佢七才都得噶。咁啊，到時後來睇下幾多百年後，幾多千年後，幾多萬年後啊，某某李某人叫佢做七才，七才嘅解釋係如何如何啊？咁又整個七才咯。咁啊啲人就問點解要叫做七才啊？天曉得，都係喺我哋當時啊妄立，
權宜俾個名佢。啊，點解要叫八卦啫？唔九卦啫，係嘛？啊九卦得噶，不過叫九宮喎。咁我哋都得噶喎。呢啲名啊，即係有陣時俾人問到咧，咁啊自己係實在唔識喎。點解叫五行啊？真係唔知啊。總之佢話五行，咁五行咯，係嘛？點解叫金木水火土啊？又唔叫第二樣嘢咧，係嘛？又唔叫做原子、電子乜乜子，係嘛？整舊嗰啲名，咁佢當時係俾呢個名就係俾呢個名。點解要唔俾第二個名咧？唔知喎。點解叫做石啫？點解叫玉啫？點解唔叫做鑽石先得噶？唔知啊。佢又係咁中意叫做玉，係咁多。因為呢啲都冇根據，你要夾硬找根據，根本得唔到。佢都係權宜，當時係咁諗，誒俾呢個名啦。所以呢個應該叫妄立啊。譬如李直開咁，點解李直開又唔知啊？佢當時諗到李直開唔李直開，點解又唔李曲開啊？係嘛？或者如果佢當時真係諗到李曲開，就改咗李曲開都未定㗎嚇，冇嘢㗎。所以世間嘅名相啊，世間一切嘅名，都係當時啊從虛妄中而權宜設立。權宜設立呢種啊，我哋了解到呢個暫時嘅假名。何為真實義咧？根本就冇一種叫真實嘅義。所以你話寂滅好，你話生滅好，其實呢啲係妄立一種虛名，係用嚟啊破除人哋嗰種嘅執着，令人了解啲多啲嘅義理嘅啫。唯有過量人啊，唯有一啲所謂過量人喺呢度講咧，就係話見性悟道嘅人，領悟到以上一番說話嘅人，或者過量人，所謂過來人啊，通達都無取捨啊，佢就能夠通達無有取捨，不取生滅，不取涅槃，不取寂滅，咁樣咧就為之無取無捨，對善惡亦無。邊個主宰呢個色受想行識？呢個為之蘊中我，外現眾色相。嗱，咁喺思想之中咧，就會透露出嚟我哋嘅面貌表情，我哋嘅語言，我哋嘅動作，就喺外間顯現出嚟啊！眾多嘅形形色色嘅表現啦，一音聲相，以至聲音啊、形象啊，平等如夢幻，都係平等嘅。都似夢幻一樣，暫有還無，不起凡聖見啊，不作涅槃解。我哋又唔以為嗰啲係凡，又唔以為嗰啲為聖啊。我哋一般就話啊，嗰啲啊老泥滿身嗰啲係凡人啦，係嘛？清潔啊乾淨到真係面如豬肉術啊，咁樣嗰啲咧就係聖人啦，都係32好相80種好，係嘛？啊，乾淨企理，打正煲呔，係嘛？道貌岸然，唔係嘅啫，係咪啊？不起凡聖見啊，不作涅槃解，亦唔作有涅槃嘅解釋。所以有陣時我哋修下道咧，即係又好得意嘅。我成日都講，我哋自己係衰，出得世嚟就唔入得世，唔學得聖人咁樣。所以我哋有陣時咧，即係冇咁通情達理，又冇咁即係新絲蘿蔔啊，咁都冇咁好啊。因為自己都唔計較啊嘛，唔計較咁咪諗唔到人哋係計較啊嘛，冇乜所謂啦。咁但係世間又唔同你咁諗嘅，係嘛？咁啊呢啲咧就係有啲咁嘅毛病。所以咧修道人咧總俾人有一種咧即係怪誕啊、野人啊，即係成日咁樣㗎。咁啊有啲嘅話，因為嗰種思想啊同一般人嘅思想，所謂是非啊、凡聖啊，係嘛？君子小人啊，即係完全有好多嘢唔同啊。兩邊三際斷，不立二邊，不立三際，三際連就係中間，兩邊加個中間，即係話佢亦唔固執於兩邊有無，亦唔固執於所謂中道，執一以廢百。一個秤砣唔一定要擺喺中間噶嘛，你可以前後推移啊。如果你話我唔去兩邊啦，企正喺中間啦，都係一種固執。所以三際要斷。呢個三際嘅另外一種解釋咧，就係過去、現在、未來兩邊係屬於咧。如果我哋用現代解釋咧，兩邊係屬於空間，三際咧
代表咧係時間啊，時間同空間啊都唔執着，脫離咗宇宙。常應諸根用，咁啊，我哋雖然無所執着，但係我哋眼耳口鼻成日用嘅噃，我哋嘅思想又諗嘢嘅喎，六根時常用，常用而不起用上。但係我哋冇起過一個要用佢嘅想法啊，分別一切法不起分別想啊，呢啲就好得意啦，要你自己去體會咯啊！我哋時常能夠分別一切法而不起分別想，分別到嘅係圓，分別到嘅係扁，但係冇分別想。後邊嗰個分別就係感情分別，冇好惡憎厭高低善惡啊，冇咗呢啲分別想。劫火燒海底，風鼓山相擊，真常寂滅落，涅槃相如是啊！劫火燒海底，風鼓山相擊，咁呢啲啊都係形容咧極之澎湃同埋極之咧係動盪嘅勢力。咁但係喺呢一個咁動盪嘅環境之中咧，咁啊我哋成日掛喺嘴邊就係所謂任他波浪起啊，我心自然。就算係四周圍啲波浪啊，好似千丈萬丈咁高，喺呢度形容咧就係話風鼓山相擊啊，嗰啲風啊吹喺啲山高度，呼呼聲非常之咧大風啦。劫火燒海底，即係等於海水。即係喺水底啲火山爆發啊！哇！喺嗰啲海嘯啊，山崩地裂啦。即係雖然係有咁嘅環境雖然我哋嘅心一樣有好多嘅思維，我哋嘅心一樣有好多嘅諗一樣好我腦海裏頭咧係忙過不了。但係喺呢個時候仍然真常寂滅落，一樣係常處真常，常處寂滅。係常常能夠有呢一種咧嘅快樂，涅槃相如是啊！所謂真正嘅涅槃之上咧，就係咁噶啦，就並唔係離棄生死而令覓不生不死今強言說，我現在勉強咁樣講解咧，令與捨邪見就希望你咧去除咗你嘅唔正確嘅見解，與物隨言解，主許知少分。你千祈又唔好執着我嘅說話一味追隨住我嘅說話去解釋，一味追隨我嘅說話去推論，一味追隨我嘅說話咧就去研究如果你係咁樣做嘅話咧，許與知少分，咁樣你只能夠知道啲啲咁多嘢，知唔到個大義，知唔到涅槃經嘅大義又更加唔明何為涅槃所以咧係佛說法49年。最後佢話我冇說過法，就希望啲人唔好一味喺情見，一味喺推論，一味喺自己嘅見解嗰上去推敲，要離開佢文言而回歸自心，體諒到自己嘅真心，體諒到呢一點咧，先係功夫，先係咧真實係歷代嘅佛祖咧係希望我哋去了解嘅。所以佢話唔好一味追隨佢說話打困籠。知道聞偈大悟，踴躍作禮而退。咁知道一聽到之後咧，非常之開心，大徹大悟啦，頂禮咧就走咗啦。咁呢度咧係佢藉着涅槃經係得到收益，從而解答咗我哋好多嘅疑惑。對於超生了死、不生不滅咧，係對我哋有一點係開示，唔單止對佢開示到，對我哋自己開示咗。對於我哋對生滅點樣從生滅中去尋求不生不滅，教有一個正確嘅見解。好啦，咁今晚呢就同大家研究呢度為止。咁唔圓滿嘅地方呢，請各位原諒。各位點名師，各位同仁，咁今日呢同大家繼續學習《六祖壇經》。咁我哋大家學佛經咧，佛經可以清涼我哋身心等於咧嗰啲馬拉松賽跑嗰啲運動員行過都要揾啲
海綿，擠啲水淋下個頭。咁我哋喺呢一個煩惱嘅世界咧，有陣時藉着我哋去了解佛經，會啟示到我哋好多嘅真理。咁可以將我哋內心嗰種嘅煩悶啦，嗰種嘅暑氣咧，清一清佢，洗一洗佢。咁啊，更加可以使到我哋嘅思想咧係更健康啦，更充實。咁呢個係佛經咧嘅寶貴。咁啊，尤其是六祖壇經，佢教我哋回光返照，我哋能夠仔細咁體察自己嘅心。人一切嘅行為，我哋都係嚟自心嘅主宰。如果我哋能夠對自己嘅心靈係充分咁了解，同埋充分咁掌握咧，對於自己嘅行為啊、處事啊，自己就會好有主張。咁另外咧，我哋人生嘅煩惱同埋疑惑咧，都係嚟自我哋內心嘅思想。如果我哋能夠對呢啲嘅思想咧係了解得清楚咧，咁我哋嗰種嘅煩惱咧，好容易就解決到噶啦。咁所以我哋睇佛經咧，好容易幫到我哋，就係能夠咧係可以令到我哋咧喺內心嗰度可以解決咗內心嗰種嘅疑惑或者內心引起嗰種嘅煩惱。咁我哋大家研究到六祖壇經咧，已經去到機緣品第7，就曾經有好多過去嘅和尚，佢哋咧係藉着六祖嘅開示係對人生同埋對自己嘅心性咧有一個好徹底嘅領悟，對人生得到解脫，唔會再受到名利嘅束縛，亦唔會受到煩惱咧嘅束縛。咁現在咧，再要睇下另一位佢哋呢啲好有緣分嘅和尚，點樣去又領悟到一啲好有意義嘅道理。咁今次研究到咧就係行思禪師。我哋上次大家研究過智度文偈大悟。當呢個智度和尚咧一聽聞六祖嘅偈語就當堂咧大徹大悟啦，領悟到無限嘅道理，踴躍作禮而退，歡喜到成個跳高起嚟。咁然之後咧，再向六祖行禮，多謝六祖嘅教導，咁咧就離開咗六祖啦。咁跟住另一位咧就行思禪師。講到呢個禪師呢個名咧，根本佛門如果稱佢做禪師咧，就係等於我哋儒門咧稱一位咧叫做聖人。咁所以通常咧就唔係在生咧，係自己稱自己嘅。即係我諗在生冇一個人咧話我係聖人我係李聖人我係張聖人。咁所以佛門咧係亦都冇一個咧自己修緊行嘅人咧係稱自己做禪師。所謂禪師咧係過去咧係得道嘅人。有法師，法師咧即係講經說法嘅人。有律師，呢個就唔係咧我哋現在香港嘅講法律嘅律師就係佢戒律精嚴，佢懂呢個戒律，佛門嘅戒律非常透徹，咁樣而且守得好好嘅。法師咧就係佢講經說法好透徹嘅人，佢好熟習經文。但係禪師就唔係，佢能夠悟道佢能夠見性，真係成佛嘅人，咁咧先係稱得上叫做禪師。咁往往禪師咧後世嘅人追封佢好似後世嘅人稱孔子稱佢做聖人稱孟子叫做亞聖。咁通常後世嘅人。咁但係近來咧有啲人咧已經係自己在生，自己封自己做禪師噶咁呢一點咧係唔合嘅咁自己夠膽即係自己稱自己係禪師，即係話我見道成佛噶啦我已經咧係當代聖人啦咁有人咧係咁樣稱咧，如果喺即係考據呢個名稱咧係唔應該嘅。咁最多咧你話我係習禪嘅人咧，
或者我話我係參禪嘅人，咁你最多咧只可以稱自己咧叫做禪人啊，即係你話我係學禪參禪嘅人啊，只能夠稱自己係一個學者，我係學習呢樣嘢嘅人啊。生吉州安城劉氏啊，佢喺邊度出世嘅咧？佢喺吉州安城出世，咁啊俗姓咧就姓劉，咁後來咧就跟釋迦佛姓啦。聞曹溪法寂聖化，咁樣佢哋求學深切，四周圍咧去訪師會友。嗱，以前咧所謂雲遊天下，我哋成日聽啦啲嗰啲和尚啊，嗰啲道士啊，我哋覺得佢好自在嘅咧，就係聽見凡人聽見去雲遊天下，咁我哋個心好開心。你有朝一日俾我又能夠雲遊天下咧，唉，咁啊真係大快活啦嚇！可以拋開現在啲一切啲凡情俗務嚇，俾我可以雲遊天下，唔好雲遊天下，雲遊中國搞掂。咁呢種咧真係好大快活。咁啊要雲遊天下咧，其實咧係過去古人咧係去求學，因為行萬里路咧就勝讀萬卷書。咁啊經過自己係喺風土人情啊各方面嘅遊歷咧，係會增加到自己好多個學問，增加到自己咧好多嘅見識經驗。咁而且藉着咧係周遊列國嚇，我哋四周圍去雲遊咧，我哋就會去到好多個名山大川，我哋就會去到遇到好多啊嗰啲好有道德嘅和尚，嗰啲或者係好有道德嘅學者。咁當我哋雲遊到去嗰笪地方嘅時候咧，我哋就路經咧就去拜訪佢，就向佢請益道義，請益係道德嘅學問。咁因此咧，除咗可以增加呢一個從遊歷之中咧，我哋可以見聞嚇，可以令到自己嘅經驗啊、人生啊豐富咧，咁就係可以尋師訪友，四周圍去。譬如我哋話，我哋現在想去上昆崙山啊咁。上昆崙山少不免即係做間寺得下踎下啦，係嘛？咁去到每間寺院咧，跟住就自有好多大德。咁啊，去到嗰啲地方咧，最緊要就係去拜會下，所謂去參訪嚇，喺佛門咧叫，即係話去訪問、去探訪、去求學嚇，向嗰啲大德咧去請教，要求佢開示。咁因此啊，係喺呢一方面咧，對自己嘅學問係會有好大嘅幫助。當然我哋話有啲道親話去台灣旅行啦，咁一來旅行去遊歷，二來咧去台北又去佛堂拜會下啲前輩，又話去聖賢堂又拜會下嗰位楊善生，有啲又話去邊度又拜會下邊位，係嘛？咁拜會下當然唔係同佢講風花雪月啦，即係大家都希望言論下道義啊，請教下對方，請益下咁。咁無形中咧，即係可以增長咗自己好多嘅學問嚇。咁所以咧，係以前呢種雲遊咧係好好嘅。即係如果你係有機會咧，將來有機會都要儲翻10年8年嘅光景咧，即係雲遊下天下唔錯啊！咁樣佢因為好有心去求學，佢聽聞講咧曹溪法寂聖化，即係話嗰度咧係得到六祖嘅宣化咧。好多人去求學嘅，咁非常鼎盛啊！嗰度咧好多有學問、有道德嘅人喺度，競來參禮，所以咧佢一路就前嚟呢度，嚟到咧去參會六祖，向佢執弟子禮，向佢求學，向佢咧係請教。遂問曰：咁啊見到六祖啦，咁佢因此咧就去請教六祖。佢話當何所務啊？即不落階級咧，佢有一個問題要請教六祖。佢話我應該做乜嘢事？當何所務？呢個務啊，即係話做咩事？我應該點樣做法嚇？如果喺修道上嚟講，即係話我應該點樣修法？即不落階級，就唔跌落咗階級。嗱，現在我哋好多有一個名詞階級鬥爭啊，階級觀念好重啊。呢個階級即係話有高有低，分開一批一批嘅人。我哋現在做學問咧就有階級。
我哋成日話讀書都矮仔上樓梯啦，1年班、2年班、3年班、4年班、5年班係嘛？一級咁樣學上去，學問有深淺，學問有高低啊。學問低啲係幼稚園1年班，一路越學越高，越學越高，讀到5年班，讀到大學啊，讀到攞博士學位。咁我哋通常都講咧，就係話我哋有學問嘅深淺。咁現在佢就話：我應該點樣修法啊？就冇咗所謂學問深淺，所謂佛法冇高低嘅咧啊？點樣可以達到呢個平等嘅佛法咧？我哋成日都聽到都話法無高下啊！佛法啊，真理啊，冇所謂啦。有啲係高啲，有啲係渣啲啊！我哋成日都聽呢啲說話，咁就等於現在呢個行思禪師咧，當年去請教六祖，佢話我應該點樣修，就係得到呢個平等法。就並唔會跌入階級，又話上乘法，又話下乘法，又話程度高啲，程度低啲。我唔會跌落呢啲嘅階級觀念咧。師曰：咁佢既然咁樣請示六祖，六祖又開示佢咯。咁六祖話辯才無礙，佢心通説又通，佢嘅心又通，佢講經説法開示人咧又係通嘅，冇啲咁多嘅。即係阻礙呢個人智慧，即係冇得頂嘅，即係唔係你讀書可以讀翻嚟。咁佢點答佢咧？佢又問佢啦：汝曾作什麼來啊？你曾經點樣修過咧？咁你點修㗎？汝曾作什麼來？我哋平時你做過咩事嚟咧？你以前做過啲咩事啊？咁我喺我哋站喺修道嚟講咧，就話你以前係點樣修㗎？若聖諦亦不為，呢個諦啊就係真理啊！我哋好多時都聽到咧，釋迦佛悟道之後咧，為5個比丘說法，就係講四諦法，就係講苦集滅道呢4種真理。人生係苦噶，係真理嚟噶。點解會有苦咧？原來係因為我哋咧集結咗好多嘅惡行，因為做錯咗好多惡事咧，所以累積而成為我哋咧有好多嘅苦惱。咁呢個又係真理嚟嘅，係嘛？點解會有苦啊？原因咧就係我哋做咗好多壞事咯。啊，呢個就係一種道理嚟嘅。咁呢一種嘅道理咧就叫做諦啦。啊，所以呢個諦咧就係真理。聖諦就係4種啊，係聖人智慧嘅真理，就並唔係咧，就即係普通凡夫俗子嘅道理。咁喺呢度嚟講咧，呢個諦咧就一樣就係真理。佢話我連聖人嘅道理啊，亦都唔做嘅，亦不為，亦唔去學，亦唔去修，亦唔去行持，就為之聖諦亦不為。我哋又成日講係有眾生嘅智慧，凡夫智，亦都有聖人嘅智慧啊。譬如我哋話普通人啊，為名為利，為名為利就係佢嘅真理。嗱，冇我哋話佛係有人生道理啦，連監躉咧都有人生嘅道理喎。佢嘅人生就已經揾銀紙就係道理啊，俾人蝦咧就係唔掂。我嘅人生咧，我一定要恰人嘅。總言之，我唔過癮咧，就點都唔得。但求一塊幾意，我知呢個心好強就得噶啦嚇，揼你幾錘，中意揼你咪揼你啫嘛啊！即係呢個可能係佢嘅人生觀，佢嘅真理嚇。咁呢啲咧叫做即係嗰啲叫凡夫嘅智慧啦，凡夫嘅人生啦。咁樣我哋如果唔好講得咁衰，話害人害物啦，即係話為名為利，即係為兩餐乜都肯制啊嚇。咁呢啲咧就係普通人嘅人生，普通人嘅真理。咁而聖人嘅係點樣咧？就係不為名，不為利嚇。佢哋咧係慈悲，佢哋係博愛嘅。咁佢喺呢度講，佢話我連聖人嘅道理都唔做啊！佢問佢以前點修啊？咁即係等於話我冇修嘅喎，我連聖人嘅道理我都唔修嘅。佢即係咁嘅意思嚇。
師啊。咁佢咁樣答法，咁六祖又問佢落何階級咧？咁你喺咩階段嚟修緊道啊？所謂現在一般啊，大家講咧境界啦，大家你修到咩境界啊？咁啊，境界唔同啊，咁啊，咁你係咁咧？你話聖人嘅道理都唔依住去修嘅，啊，博愛又唔修，啊，慈悲又冇嘅，啊，咁樣，咁你現在喺咩階級啊？喺乜嘢境界啊？咁佢話聖諦尚不為，何階級之有咧？我連聖人嘅道理我都唔修嘅，仲邊有階級啊？我連聖人都冇嘅，連聖人都冇。我哋佛法最簡單都有兩種，一種係凡夫嘅低啲，一種係聖人嘅高啲。我連聖人都冇，仲邊有階級啫？即係冇階級。即係話我眼中啊，又冇聖人嘅嘢，我又冇凡人嘅嘢。咁佢有所不明。本來就話要請教六祖，但係當六祖問佢嘅時候，佢亦都話我聖諦都唔做，我聖人嘅真理都唔學，我都唔修道嘅，我都唔依聖人教嘅。咁既然唔依聖人教啦，六祖話問佢：咁你到咩地步啊？連聖人嘅都唔學，邊有地步啊？嗱，喺呢一度我哋發覺到佢呢種問啊，就唔係真正自己有疑去問。佢呢一種問啊，就係希望求到一種證實。人有5種情況之下會發問，就係當自己領略到種道理，都唔知咁樣啱唔啱，就想去問人，希望啊證實他自己所諗到嘅嘢正唔正確咧？咁樣就會產生咧去問，唔明又會去問人啦。但係我諗到噶啦，我諗到係咁噶啦，咁樣啱唔啱咧？唔知喎，走去問人，睇人哋係咪咁樣嘅先得。咁都會去問人噶。咁現在呢個行思禪師咧，就係佢領唔到啊，根本冇聖凡之分，冇聖凡之分咧，所以佢連聖人嘅道理都唔學嘅，階級都冇。佢亦都領唔到呢個，即係話法無高下，冇階級，冇境界嘅分別。咁但係驚住唔知道領得啱唔啱，所以將呢一個問題去問六祖，究竟啊係應該點樣修就唔落階級咧？咁現在六祖反問翻佢咧，佢就將佢嘅見解咧答翻六祖，睇下六祖認唔認同呢種見解係正確啦。思心氣之，咁六祖聽見佢咁講咧，就非常之器重佢。呢個氣啊，即係話好睇起佢，即係覺得佢嘅見解咧好寶貴，好有智慧，令師首眾，咁就令行思禪師咧，即係領眾修道啦。即係因為佢嘅智慧高啦，佢嘅領悟咧係高啦，咁即係話認同佢嘅見解。咁大家明唔明點解佢話連聖人嘅道理佢都唔學噶？咁佢學咩道理啊？佢有冇道理學咧？慈悲喜捨聖人嘅道理佢都唔學嘅，咁學咩嘢咧？嗱，咩？點樣隨緣啊？見到銀紙啊，爬啲；見到飯啊，食啲，係咪咁隨緣啊？點無成無相啊？如果我哋用翻佛理去解咧，凡夫就有人有我，就係話有我嘅名譽、我嘅地位、我嘅利益，猛去追求個我噶，去爭取我嘅利益啦、我嘅金錢啦、我嘅名譽啦、我嘅地位啦。一般凡夫就係咁去爭取、去學、去做呢種行為。一般咧，修道人咧就係執着呢個法啦。人要慈善啊，人要布施啊，人要慈悲啊，係嘛？穿櫃桶底都唔好告佢啊！咁我哋咧就會一味學慈悲、學好心，但係我哋會固執呢種所謂真理，
咁而呢種係屬於二乘人，呢種係菩薩二乘人啊。我哋如果話係佛咧，佢就唔去求名求利，佢冇咗呢個我相，但係佢又唔學佛法，佢又唔會學菩薩，佢哋要布施啦，要行善啦，積德啦，所謂要慈悲啦，要好心腸啦，唔學，佢兩樣都唔學。學乜嘢咧？任心自運，即心是佛。佢自己嘅心就係佛嚟噶啦，佢自己嘅心就係真理嚟噶啦。佢隨住佢嘅心去觀察事情，佢去判斷，佢自己啊自作主張。咁呢一種咧，佢乜嘢都唔學，咁樣佢所以話聖諦亦不為啊。佢因為有自學道，已經持戒嘅人，守咗菩薩戒嘅人，咁樣誠心修道啊，當然咧就冇咗個我相，並唔係為名為利。能夠唔為名為利而修行嘅人，而能夠連法相都冇咧，肯定呢個人咧就唔係凡夫啦。啊，咁樣咧，所以六祖咧知道佢咧已經咧係了解到佢咧係即心是佛，佢已經咧係唯心自用，咁所以咧佢就好睇起佢，佢發掘到自己啦，佢可以咧係發揮自己啦。有一日師謂曰，咁啊六祖講咯，同呢個行思禪師講，如當分化一方，你去啊開方啊，分化一方啫，你去啊一方一省啊，或者十幾省都好啦，你去教化眾生，你唔好再喺我身邊，無令斷絕，你唔好啊斷絕呢個佛祖嘅慧命，唔好斷絕啊佛祖嘅真理，你好好地將你所學到，將你自己所了解嘅佛法咧，好好地去傳授流布開去啦。師記得法，咁行思禪師咧得咗道啦，咁樣啊遂回吉州清源山，咁啊就翻去吉州啦，因為佢喺吉州出世噶嘛，咁啊翻去吉州咧去弘法，去度佢啲鄉里，弘法招化啦。師弘濟禪師當佢去世之後咧，就得到啊追封咧，就追封佢做弘濟禪師。嗱喺呢個講明咧，就教我呢個道理，聖諦尚不為。我哋修行嘅人，我哋既然不為名不為利，我哋亦都不學慈悲不學喜捨，叫聖諦亦不為。不過有啲人啊，咁佢又會錯意喎，咁我聖諦都唔為咯，咁我又為名為利咯，咁又唔得喎嚇。好啦，思完行思禪師咧，咁啊完咗咯，咁淨係呢一段。何謂不落階級？即係聖凡都冇，重聖輕凡啦，重凡輕聖都冇啊，聖凡都冇階級之分。好啦，咁啊跟住有另外一位，呢一位咧就係影響咧佛門好深遠嘅人，即係懷讓禪師。呢位懷讓禪師咧曾經有一個故事咧，就係同《七真傳》裏頭啊嗰位確太古咧係有相同嘅歷史，就係所謂磨磚成鏡嚇。咁啊就係指好多坐禪嘅人。即係話打坐，有好多人認為點樣為之修道咧？咁打坐咯，打坐就可以修道成功噶啦，可以學到佛，可以成到仙噶啦。咁現在仍然有好多人係咁樣噶，咁諗住閉關啦，閉佢20年、30年，咁我可以陽神出竅，咁我就可以普濟蒼生。咁現在仍然有好多朋友咧，佢猛咁苦咁勸我噶，你唔好快啲頂咗啲